收住腹，移重心，送塵落去，開步。係啦，你仲可以由上至下一肩，慢慢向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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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。係啦，咁啊拍咗一次咪得咯，你可以練下其他咁樣啦。力搬磐石。幫助我哋消化啦，同埋係下肢嘅力量。重點咧，落去嘅時候垂直慢慢落，慢慢鬆。起身嘅時候慢慢頭向上頂，屁股慢慢向上。力搬磐石不在，力搬石千斤重在肩。好啦，右邊我唔做啦嚇，移重心都係喺你嘅右邊鬆落去，開咗腳，捻咗腳，我呢個時候膊頭又對正咗啦，再移過嚟左邊插步，推，我個頭呢係靜嘅嚇，冇需要去歪個頭，好右下。好啦，先把個頭腳咧揾頭正咗起，鬆開步，上下手捻腳，膊頭正咗坐過嚟，插步推，好又係啦，盤根步舒緩我哋坐骨神經，對我哋嘅腰腎有幫助。吸，迎風彈塵，彈去身上邊嘅污糟，思想上邊嘅煩惱。一定喺呢個時候點啊？放鬆你個膊頭，係咪好舒服啊？呢下嘢好舒服咧。好啦，吸氣，旋轉手臂做足啦，然之後鬆落去嘅時候，留意我隻腳，你睇下，咪腳趾，再翹腳趾，再踩落去，呼，係，走，嗱，翹腳趾嘛，冇錯。腦涌發現，吸，旋手臂做得足唔足啊？足咧，好，呼，又係啦，吸，打開咗橫膈膜啦，呼，再吸。最後右手喺裏邊，把你嘅肚臍黐住我哋嘅命